美麗華旅遊特約，世界真美麗。呢一度咧就係黃山嘅老街啦，咁打橫呢條咧就係酒吧街，咁夜晚先至開嘅，所以咧日頭咧就帶大家行下呢條老街，睇下有啲咩買先。呢一盤咧就係佢哋嘅招牌菜剁椒啦，咁啊將啲辣椒剁碎佢，再撈埋啲蒜頭咧，咁就可以食得噶啦。以前呢一度啦，後邊全部都係一大片嘅山邊田園嘅地方啦，住咗好多老百姓嘅居民。咁後來咧，政府就將呢一個黎陽老街咧，變成而家今時今日咧非常之熱鬧嘅黎陽煙巷。咁入邊咧保留咗好多完整嘅舊建築，以及係啦一啲新建嘅建築物。咁依家等我帶大家一齊入去感受一下黎陽老街嘅風土人情啦。我發現咧，黎陽老街入邊嘅舊建築大宅咧，全部都好有特色㗎。咁每家每戶門口咧，都會掛住一個自己屋企姓氏嘅燈籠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嘅外牆全部都係起到咧好高啊，好直㗎。